睇到嘅一個數字咧，就係話由2024年同埋2025年咧，竟然嘅黑工數字比人已經上升到90幾個 percent 喎。比起2023年係上升咗90%喎。咁所以呢啲咁嘅數字係驚人嘅程度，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嗰個渲染力咧已經蝴蝶效應咧，已經唔係去到係我哋呢個行業咁簡單噶啦。雖然今日我哋係主力為咗自己個行業，咁所以咧，我最後咧就要講一個說話嘅啫，問下大家嘅業主裝修啊，最緊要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安全啫嘛，係咪？平少少係咪一個？我哋成日所講香港人係好聰明，可能今次係幾聰明喎，咁嘅智慧嚟去僥倖心唔會發生喺自己身上。記住啊，仲有3000幾人未拉啊！如果照呢個數字啊，大家咧，我喺宣傳以外嘅，我仲有想少少俾大家補充下嘅呢一份咧，其實咧我哋咧係應該年幾前咧同入境處睇過啦，呢張 A4 紙嚟噶，但係咧呢張紙咧係細過張信用卡噶，係每個人過關咧係俾每個人過關咧佢會袋喺身嘅，佢宣傳咧就唔宣傳力不足。我哋都成日講話啦，睇個大個海報咧，叫你唔好食毒品，唔好帶咁多錢。但係點解呢張紙唔可以大啲咧？其實可能咧就因為嗰個香港嘅制度係，我諗有啲嘢可以做得快啲嘅，因為呢個我諗入境處好努力做緊噶啦。但係咧，基於係一個政府部門啦，但係我哋都係好讚賞入境處所做嘅嘢。但係我所講嘅就係受害者就係咁解啦。咁啊，宣傳唔到啦，唯有係點啊？咪重地去阻嚇佢咯。其實我覺得係咧，科斯島未來會發生咩事咧？香港一定會有一單大嘢嚟嚇，會令到有一個阻嚇作用嘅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黑心，亦都唔講未必唔會發生嘅。我要補充係咁多啦。